好啊！火炭星海提案分享嘅 Angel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大埔中心1期，睇一個實用面積361尺、高層望開揚景觀、有企理裝修、啱晒上車客嘅優質筍盤。以下落嚟會有屋苑嘅詳盡介紹，我哋一齊睇下。大埔中心位於大埔安邦路9號，一共有6期，發展商係新鴻基地產，管理公司係啟盛管理。屋苑共有22座，總數合共有4080伙，入伙年期由1984年至1987年分階段落成。屋苑基座嘅商場為大埔超級城，商場共佔地60萬平方尺，由 A 區至 E 區均有蓋行人天橋連接。除此之外，大埔中心仲有戲院、消閒購物一應俱全。交通方面，設有多條巴士路線來往各區都十分之方便。我哋今次睇嘅單位係位於屋苑嘅一座高層，實用面積361尺。單位望到開揚嘅山景同埋河景。客廳間隔方正，有足夠嘅位置放到梳化同埋電視櫃。單位嘅原則係2房間隔，業主就拆咗1間房，改咗做1房。客廳嘅採光度更加光猛，呢個位置可用作飯廳，擺放4人餐台。而原則眼鏡房嘅門口亦都改咗。廚房保養新淨，櫥櫃有足夠嘅收納空間。浴室保養新淨，有窗空氣流通，預留咗位置擺放洗衣機，設有浴室寶。業主話全屋嘅喉管都已經換咗。睡房間隔方正，除咗可以放到雙人床之外，訂做咗置頂嘅大衣櫃。大家睇完呢個單位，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想預約睇樓，或者有任何嘅查詢，歡迎隨時聯絡返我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